好，各位晚安啊！今日想同大家讲嘅题目咧系神嘅计划，帮助我哋处理负面嘅影响。咁样咧，我哋每个人咧由细到大咧都系喺好多评价里边咧就成长啦。例如话你好叻啊，跟住又话，咦乜你咁蠢噶、啊？你又瘦得滞啦咁样。咁样咧。就好多个评价啦，咁嗰啲负面嘅评价，佢就当然好明显就系对我哋有伤害啦。咁其实咧正面嘅评价话你好叻啦，你考第一好叻喎，跟住咧其实都带嚟压力嘅，因为你下次又应该如果你考唔到第一，跟住人哋就变咗觉得你好唔得啦咁样。所以咧，其实咧我哋获得一个正面同埋负面嘅评价咧，都系。其實是會被這些評價去影響我們啦，那就變了很多時候呢，就會我們自己呢，如果判斷力不夠呢，就會拿了別人的評價來去套入去我們自己裡面，就覺得那些是我們自身的價值啦，去失去了我們自我這樣。那我這裡呢有四個原因是會即是人點解咁容易被影響或者係傷害呢？咁咧第一咧就係因為咧好驚俾人哋排擠啊，俾人哋批評，又擔心受傷，咁同埋不被接納咁樣。因為咧好多時咧就會走去跟隨咗人哋嘅諗法，人哋諗咩你又諗咩，人哋做咩你又做咩，跟住咧自己有其他想法的，但是又不敢說出來，那就很容易否定了自己呢去認同人家，這個是第一個原因啦。那第二呢就是呢很容易去依賴人家，或者是擔當了人家的擔子。那樣是怎樣去依賴了人家呢？就是將自己人家給他的評價呢就在他身上拿到安全感。樣如果人家不接受他這個不接納咧，就會覺得點解你唔接納我啊？咁樣咧，佢覺得好唔開心。又或者咧，佢去就係另一種咧，就係覺得自己一定要幫助人嘅。咁樣所以咧，就成日都會諗人哋，跟住咧就搞到自己都唔知點解去為咗人哋嗰啲嘢唔開心，但係其實唔關自己事。咁第三咧就係對人嘅期望咧好高。咁樣咧，其實人哋達唔到你嘅期望嘅時候咧，佢就會覺得唔開心。咁人哋咧就無啦啦俾你咁樣施加壓力咧，佢又好唔開心。咁啊，大家嘅關係又好差咁樣啦。咁第四咧就係對人咧缺乏呢個關愛，唔識得同人溝通嘅建立關係，對社交有恐懼咧，咁都會好容易被人影響。咁咧，如果人咧經常面對呢個負面嘅情緒嘅時候咧，或者係喺個好困難嘅環境，佢又唔識得去點樣處理，點樣去緩和咧，咁佢就好容易帶嚟呢個影響同埋傷害。咁累積落嚟嘅傷害咧，其實咧對我哋身心靈都會有影響嘅。咁首先咧，佢生活喺壓力之下啦，又或者係長期被人影響住咧，佢唔識。怎樣去放手，這樣呢他情緒受到影響，那呢他情緒受到影響的時候呢，睡覺都會被影響，影響他的睡眠質素。那其實我們睡覺的時候呢就會有很多身體上面的修復啦，那如果他的身體又修復不到，那就自然他的免疫力又低，免疫力低呢那就很容易病，那就影響到身體了。所以呢其實傷害如果不懂處理的話呢，嚴重是可以影響身體。好像箴言十七章廿二節啦，喜樂的靈是喜樂的心是良藥，憂傷的靈使骨枯乾，連骨都乾埋。咁樣如果我哋呢懂得去處理我哋嘅對人，即係人對我哋嘅傷害呢，其實好好多好處嘅。首先你有返呢個平安同埋喜樂啦，你唔使再受人哋嘅影響之下生活啦。另外呢，你就可以攞返你嘅健康，瞓得好，食得好，咁樣呢仲有呢可以再次被上帝咁樣使用，成為人嘅祝福。
咁喺約翰福音十章十節就話：盜賊來，無非要偷竊、殺害、毀壞。我來了是叫羊得生命，並且得的更豐盛。所以其實上帝咧喺我哋每個人生裏邊身上面咧，都係有一個好奇妙嘅計劃同埋一個命定啦。咁其實我哋都係被神揀選嘅人，只要我哋去順從神咧，咁咧神咧係因為佢係好有能力嘅，佢就會保護同埋去祝福我哋嘅。咁羅馬書八章三十三節就話：誰能控告我？誰能控告神所揀選的人呢？有神稱他為義。所以呢，人是即是傷害的說話呢，在天上面是沒有權柄的。所以我們被人傷害的說話呢，是不能夠取消上帝在人裡面的奇妙計劃和祝福。所以我們呢，就不需要為了這些的影響呢，去即是不開心啊，有啲負面嘅情緒咁樣。咁其中一個例子咧，就係約瑟啦。咁咧，佢嘅哥哥咧將佢賣咗啦，又想殺咗佢啦。但係咧，佢喺呢個咁困難嘅環境裏邊咧，神咧都可以有能力去祝福佢。佢最後可以竟然成為一個宰相，去祝福翻以色列人。咁咧，呢個係一個好一個好好的例子，即是上帝是怎樣是有能力，可以就算我們在任何困難的環境裡面呢，祂都可以祝福我們的。所以就深信我們有這個奇妙的計劃在我們身上。那說了這麼久，我們怎樣去處理別人對我們的傷害呢？那首先呢，我們要明白呢，我們都是上帝揀選了的人。咁人同對我哋講嘅嘢咧，可以話係垃圾嚟嘅。咁喺頭先羅馬書八章三十三節就話：誰能控告神所揀選嘅人？咁所以咧，唔理人點樣去控訴我哋啦，只要我哋係冇做錯嘅，咁我哋只要心裏邊深信我哋係神揀選嘅，咁我哋可以藉住主咧去唔被人影響。咁我哋咧就每日都要去將呢啲嘅説話咧當成係垃圾咁樣每日去清理啦。咁呢個係我哋思想上面要做嘅。咁我哋思想上面咧深深咁樣明白咗呢個道理。但係咧，我哋情緒上都要處理嘅。咁因為人哋傷害你嘅説話真係好重，咁你就可能唔係一次過可以搞得掂啦。你就每一次都去默想。每一次人哋傷害你嘅時候，你都要同神講咗佢，然之後咧喺度宣告你係被愛嘅，你係將你嘅思想同埋你嘅心靈都要記得你係被揀選嘅，你藉住主咧就唔需要懼怕，所以咧就係我哋要按住聖經嘅觀念去做。咁我哋明白咗之後咧，就可以將呢啲負面的說話咧，當成一個垃圾，咁樣去得翻自己的平安同埋喜樂。呢個就係嗰個得勝五部曲。咁樣咧，大家都可以睇下自己有冇俾人影響嘅地方啦。咁然之後咧，你要明白嗰啲影響係有破壞性嘅。咁樣用翻呢個聖經嘅觀念咧，去處理翻俾人影響嘅地方。咁啊，多啲祈禱，祈求上帝賜力量俾我哋啦，赦免咁樣啦，同埋要順服上帝去處理被人影響嘅地方。咁我自己有個人嘅應用分享啦。咁我咧就係喺自己啱啱翻工咧，即係啱啱入職嘅時候咧，即係其實大家乜都唔識噶嘛。咁啊，大家其實我係喺好努力咁樣做。但是呢，就人夾人啦，有一個非常差的上司，咁咧就佢就係睇你唔順眼，佢就係好唔中意你，好想整死你咁樣咧，就其實好唔開心嘅，因為佢即係直情有一次係佢無啦啦講一句，即係當住成個地方咧，竟然應該有成廿幾三十人咁樣啦，即係大聲話咩都做得唔好嘅。
咁樣，呢個説話好似好細咁樣，但係咧對我嚟講咧就好大打擊啦，因為我真係好努力做，同埋你冇理由要咁樣話我噶嘛。跟住咧，咁我而家學咗呢個輕鬆得性啦，點樣去應用啦？就係我唔需要俾佢呢個説話影響，因為咧我係神揀選嘅，咁我哋有個命定喺我身上面。咁其實唔需要話你話我有冇用，咁我知道我自己有用咁就得噶啦。咁樣所以咧就係用翻呢個德性五步曲喺自己身上啦，不停咁樣去默想，不停去醫治自己咧，咁樣可以就可以減少佢對我嘅影響啦。最後咧就係、是、即係一開始我就即係有人叫我去。可唔可以祝福翻個上司咧？我就一定話唔可以，唔得，冇可能。跟住咧，而家可以做翻咧，就係、是、其實佢都好可憐嘅，咁樣成日都咁樣話人都好唔開心嘅，咁樣就可以去祝福翻個上司咯。